Okay, listen and gentlemen，歡迎嚟到越夜講電台。今日嘅古仔係一個叫阿明嘅網友投稿嘅，咁啊好搞笑噶。呢位網友個 ID 名係叫做睡不醒嘅阿明啊，但係呢篇嘢我幫佢起咗個名叫做每日凌晨3點3分我都會醒。OK，咁我哋嚟睇下究竟係咩回事啦。阿明話上個月佢搬咗間新屋啦。咁啊，發生咗啲奇怪嘅事情嘅。咁啊，第一次發生嗰陣時，佢冇當咩回事啊，就係半夜突然間醒啫嘛。突然間嘅，成個人好清醒嘅，好似朝早瞓醒嗰種啦。咁佢醒嘅時間就係凌晨3點3分。醒咗之後咧，佢就繼續瞓嘅。開頭係覺得冇咩嘢噶，佢覺得哇，自己心目中都幾準嘅喎，就係準到喺唔應該準嘅時候準啫，跟住呢個頭開咗就停唔到落嚟咯。每隔2-3日啦，每晚嘅3點3分，唔係3點2，都唔係3點4，正正係3，佢就會醒噶啦。佢心諗係咪加班加太多，已經有啲黐黐地線。不過講實話啦，嗰個準法啊，係真係有少少邪嘅。好似身體入邊整一個鬧鐘咁樣，每日呢個時間叫醒你喎。咁啊，真正令阿明驚嘅係發生喺第3個禮拜，喺嗰晚到點又醒啦。阿明咧瞓喺張床上面冇喐嘅，啊諗住，都瞓醒啦，不如玩手機玩到天光啦，因為聽日唔使上班啊嘛。突然間佢就聽到客廳嗰邊傳咗一把聲過嚟，好輕嘅把聲。一聲，好似係嗰種凳腳咧摩擦地板嗰種聲啦，好輕嗰種啦。實話講，佢有少少細膽嘅，佢聽到突然間咧唔敢喐啦。個腦入邊咧第一個念頭就係，係咪入賊啊？咁啊心諗而家咩年代啊，入賊呢個可能性好細啊嘛。咁第二個諗法咧就係唔係有乜嘢熱脹冷縮啊？比如話啲水管啊之類嘅。因為佢睇抖音又睇到呢啲嘢啦，不過咧，因為佢啱瞓醒，佢覺得自己係真係聽到把聲嘅，好具體嘅聲嚟嘅，就係張凳被喐過把聲。阿明係一個人住，客廳咧冇人噶嘛，佢就糾結咗要唔要出去睇下。阿明話佢自己一個大男人，佢覺得好驚噶，不過最後尾佢都係起床啦，行咗出客廳。咁啊，佢又發現咗個餐台旁邊有2張凳嘅，其中有一張咧個角度唔係好啱，因為佢咧有少少強迫症啊，瞓覺前會擺翻正嗰啲凳噶嘛。但係咧而家靠窗嗰張咧就有少少歪嘅，好似有人坐過嗰種歪啊。小明更加驚啦，個腦咧有少少亂啊，乜嘢諗法都出現啦。佢諗係咪自己記錯咗啊？係咪今晚冇擺到整齊啊？但係咧，佢又馬上否認咗，因為佢真係有強迫症嘅。瞓覺前咧，已經執到好企理，啲凳啊都係對得好齊嘅，甚至連個遙控器都係放喺固定嘅位置啊。唔係嘅話，佢係根本瞓唔着噶嘛。佢即刻翻佢間房，關翻道門。身入邊咧一直喺度同自己講，唔使驚嘅，冇事嘅，冇事嘅，肯定係記錯咗啊。跟住又翻張床度啦。不過嗰晚佢就真係翻嚟覆去，點樣都瞓唔着啦，滿腦啊都係嗰張凳啊。後尾咧，佢發現咗個規律，越諗越驚。只要係佢凌晨3點3分醒嘅，客廳咧就肯定有嘢係俾喐過嘅。有時係張凳，有時候係個杯，有一次咧係個遙控器。佢明明放喺個茶几左邊嘅，但係瞓醒咧，居然跑咗喺電視櫃嗰度。佢攞住個遙控器，企喺個客廳度嘔咗半日，心入邊咧只有一個諗法，係唔係有人喺我瞓着嗰陣時坐喺度睇電視啊？阿明咧就真正開始驚啦。佢諗住啊裝監控嘅，但係真係齋諗嘅啫。因為佢真係驚到影到啲乜嘢啊！啱搬入嚟冇幾耐，又要搬翻出去啊！就咁樣過1個月啦。
阿明居然諗到一個好大膽嘅方法，佢咧詐瞓。喺3點3分嗰時，佢醒咗，但係佢冇擘大眼，佢就保持呼吸，個眼咧就眯埋嘅，假裝喺度瞓。佢心諗，如果真係有啲乜嘢咧，佢就要睇下究竟係有乜嘢。間房咧就特別安靜，安靜到佢連個心跳聲都聽到啊！大概過咗唔知幾分鐘啦，佢突然間聽到把聲，就喺佢間房入邊啦。即係你哋有冇玩過食雞啊？即係有腳步聲啊嘛，佢就聽到有人光住隻腳咧喺個地板度喺度行嘅，喺度吧嗒吧嗒，好慢，從門口慢慢行到佢張床旁邊。嗰把聲越嚟越近，一步一步。小明個腦咧開始爆炸啦，個心諗要唔要擘大個眼咧？要唔要跳起身嚇佢咧？但佢喐唔到啊，佢驚到成個人喐唔到啊，好似成個人俾釘咗喺張床上邊啊。慢慢個腳步聲就行到佢床邊停低咗，佢感覺到嗰個嘢就企喺佢嘅身後邊，離佢咧係特別特別近嘅，甚至佢仲可以感覺到空氣都喺度喐啊。突然間，好似有人彎低咗個腰，開始靠近佢，望住佢，跟住佢聞到一種味道，係嗰種以前嘅樟腦丸嗰種味道，即係放喺嗰啲衣櫃同埋廁所嗰種啊。佢話佢以前屋企嘅老人家咧就會有嗰種味道。跟住佢話嗰個嘢咧企咗好耐啊，具體唔知幾耐啦。阿明成個後背都係僵硬嘅，個頸啊都係凍嘅。腦入邊咧一片空白，得一把聲，嗰把聲同佢講話：千祈唔好喐啊，唔好擘大眼啊，千祈唔好喐啊。跟住佢聽到把呼吸聲，唔係佢自己嘅，係嗰個嘢嘅，係喺佢頭旁邊嘅。跟住佢驚到唔知過咗幾耐，等到把聲咧又行翻走嗰陣時，佢好似先瞓着咗。好啦，等到天光啦，佢先起到床。跟住啊，佢睇咗下個門把手咧。係真係關咗門嘅，仲係鎖咗門嘅。阿明坐喺張床上邊睇住個房門，睇咗好耐，心入邊諗咧，唔理係人定係鬼啦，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佢每晚企喺我床邊睇咗幾耐啊？佢係咪從我第一次3點3分醒嗰陣時咧，佢就已經喺度啊？小明咧約咗佢隔籬嘅鄰居落樓啊，去傾偈啊。阿小明啱搬過嚟嗰陣時咧，個鄰居都幫咗佢搬咗啲嘢嘅，所以佢哋係變咗好朋友嘅。咁佢哋落樓講咩咧？小明問佢朋友，小明問啊，知唔知呢間屋以前有冇過啲乜嘢啊？一開始佢鄰居係話冇咩，好正常啦。但可能佢睇到小明越嚟越困惑，同埋有少少驚嘅表情，個鄰居咧就話：其實之前住嘅係一個老婆婆，佢啲仔女都出咗去做嘢嘅，所以好少翻嚟睇佢啦。有時好夜咧都會聽到佢喺度打電話嘅，甚至係喺佢走咗嗰一日咧，係半夜走之前仲喺度傾緊電話嘅。半夜，小明心諗會唔會就係半夜3點3分啊？小明企喺個太陽底下，成身都覺得凍啊。跟住佢翻咗屋企咧，佢就喺度抄間屋。因為佢啱住過嚟啦，都未嚟一次大掃除嘅，佢就喺度揾嗰啲角落頭啊，會唔會有啲乜嘢？最後尾喺佢間房嘅衣櫃同個牆嗰條罅，佢係揾到一張相嘅。張相上邊個老奶奶係坐喺間屋嘅餐台，個餐台前邊咧係擺住個杯同埋2張凳。小明話佢睇咗張相睇咗好耐啊，佢唔覺得驚啊，因為張相咧。個老奶奶係笑得好慈祥嘅，佢話佢突然間心入邊有個諗法，個老婆婆應該唔係想嚇我，佢每日凌晨坐喺張凳度飲咗杯水之後再行入個臥室入邊睇住我啫，應該係想睇下有冇人喺度，係邊個過咗嚟住啊？因為佢太寂寞啦，冇人陪佢啊嘛。跟住佢翻咗一張相，上邊咧係有一行字嘅，上邊寫住。阿媽，呢間屋你中意就好啦。佢諗應該就係佢個女寫嘅。小明話佢猶豫咗好耐啊，最後尾都係將張相放翻過去。佢冇掉啊，又冇燒啊，心入邊咧有種
講唔清嘅感覺，佢就覺得應該放翻去。咁啊，自從佢放翻過去之後咧，佢再冇喺3點3分醒咯，一次都冇。客廳嗰張凳咧又冇喐啦，個杯都冇喐，遙控咧都唔會再飛走啦。不過咧，夜晚瞓覺時，佢都仲係會聞到嗰陣張龍路丸嘅味道。小明話佢都唔係好驚啦。佢話佢放翻張相嗰時咧，就講一句話。佢話阿婆間屋我住得幾好嘅，雖然冇回應啦，但係佢覺得阿婆係聽到嘅。OK，咁講到呢度咧，今日呢個古仔其實我覺得唔算好恐怖啊，更加多嘅係溫馨。跟住小明話呢單嘢係令到佢諗起佢過咗身嘅老婆婆嘅，有可能係阿婆掛住咗佢，所以整咗呢出咁嘅嘢。所以整體睇落嚟咧，呢個故事真係幾感人嘅。唔知各位觀眾，你哋有冇試過咁樣嘅情況咧？